大家好，歡迎嚟到 facebook.com Trader Peter Pan， 亦即係見到呢個 Facebook page 啦。我係 facebook.com Trader Peter Pan 嘅小飛俠 Peter Lee。今日咧係2014年嘅3月23號嘅。咁就我哋係一個免費服務啦，就使用我方法咧去分析股票同埋股市嘅。咁就會同你喺主流傳媒聽到嘅嘢咧係好唔同嘅。咁希望咧提供呢個服務啦，就回饋社會嘅。咁就今日嘅主題咧就係恒生指數咧就會有88% 機會咧，就喺2014年嘅12月底咧就會去到呢個25,471點嘅。咁就講之前咧都再睇下我哋嘅服務我哋一啲嘅宗旨啦，就寫咗喺度噶啦。股票表現回報啦，股市預言嘅回報啦，都喺度嘅。咁另外亦都有blog 啊、YouTube 啊，你可以去 subscribe 或者 like 啦。咁見到咧就呢個就係我哋嘅完整嘅免責聲明。咁根據我哋個 term of service 咧，你需要睇晒我哋整段嘅免責聲明嘅，唔係咧就唔應該使用我哋嘅服務嘅。好啦，咁今日就係呢個主題啦，就係一個非常牛嘅預言啦嚇。咁就係啦，都講咗噶啦，就係今年嘅年底咧，就恒生指數咧就有88% 機會咧就去到25,471點嚟嘅。咁係啦，咁所以咧，既然有88% 機會成功咧，咁就有12% 機會咧係會失敗過，就冇一定會成功嘅喎。咁首先咧，重溫翻最近發生過啲嘢咧。咁其實咧，最近嗰個恒生指數就好驚險啊！咁其實我都有之前就同大家叫大家撈底，咁但係撈完底咧嗱，咁曾經就應該係嗰陣時係3月5號啦，就叫大家撈底啦，咁同埋都好牛嘅。咁但係咧就突然之間咧就過幾日之後咧就變咗即係好紅嘅嚇。咁我話會跌500點至2000點啦。咁實際上恒生指數都跌咗差唔多2000點嘅最近。咁但係咧就但係而家最近我今次呢個股市預言啦，又變翻好牛啦。咁其實因為咧就即係我哋呢啲係專業嘅顧名思義，我哋 Facebook 都講啦，我哋係呢啲專業嘅trader 啦。我會講自己，我叫自己係做交易員啦。我哋係會喺一啲關鍵位嘅時候咧，係會變嘅諗法嘅，會走位嘅。咁但係好快咧，我哋又會好迅速咧，亦都會做翻一個正確嘅走位，亦都變翻一個好牛，由好紅變好牛，跟住由好牛變好紅，咁又可能又會變翻好紅變翻好牛咁樣。咁最主要就喺啲關鍵位裏邊咧，我哋會做一啲走位動作咯，咁避免我哋去一個輸好多錢咁樣。咁而實際上咧，真係最近係非常危險嘅。咁如果唔係咧，就啱星期五咧，就中國政府就即係發表咗一系列嘅救市，同埋俾一啲大公司去一個融資嘅渠道咧，就喺星期五咧就發表咗呢啲嘅措施咧。如果唔係有呢啲措施咧，恒生指數咧係可能會跌到去15,000點至17,000點嘅。因為咧最近唔好意思，因為最近咧其實嗰個債券嗰度啦，都首先就有一間太陽能嘅公司啦，就即係 default 咗嗰個債啦。跟住另外一間內房嘅公司亦都叫咩浙江第一定唔知乜鬼啦嚇。咁咧都係
即係傳聞話會係啲債亦都會係default 噶啦。咁啊加埋嗰個人民幣嗰個 trading 嗰個 range 啊，係加大咗1倍嘅。咁而且人民幣促使咗其中一個催化劑，促使人民幣最近都跌咗好多嘅。咁所以呢一方面咧，就係非常紅嘅一啲嘅資料嚟嘅。咁所以其實之前亦都係恒生指數，因為呢啲消息咧就非常紅嘅，其實即係有機會跌好多嘅。其實因為諗下咧，其實嗰啲bonds 啊，即係嗰啲 corporate bonds 咧，其實咧就係好依賴嗰個即係基本上其實佢哋借大咗啲錢嘅，因為佢哋以往咧就好靠嗰個人民幣嘅升值咧，就令到佢哋可以借好多錢嘅。即係因為你人民幣升值，咁自然知你借錢就會大咗咯。咁你還嘅時候咧又會少咗。咁但係咧就嗰個人民幣嗰個貶值咧，其實係非常一個危險嘅事嚟嘅。咁啊加上其實中國嗰個地方債根本其實係地方政府其實有啲已經破產添嘅。即係佢當然唔會話俾你聽啦，或者唔會喺新聞度會見到啦。但係其實地方債有好大危機嘅。咁亦都令到銀行體系咧係有一定嘅問題。咁所以加埋晒啲原因咧，其實呢個 bonds 嗰度咧，最近嗰個人民幣貶值嗰度，另外一啲嘅 bonds 係 default 咗咧嚇。而家好似係3間公司係 default 咗佢啲 bond 咧，其實呢啲係可以好嚴重嘅事嚟嘅，可以 trigger 到一系列嘅 bonds 都 default。咁一系列嘅 bonds default 咧，亦都令到產生一個連鎖反應咧，就嗰啲地方債咧，亦都地方政府嘅債務亦都可能會爆煲啊，甚至一啲大嘅銀行，譬如話係建行啊、工行呢啲咧，都可能會出現呢個 bank 倒閉嘅危機㗎，即係可以咁嚴重嘅事咯。咁如果中國政府星期五冇講過其實佢有講3個措施咧嚇。我哋去睇啦 A 啦，優先股啦，俾啲公司發行優先股啦。咁基本上咧，呢個就係向呢個資本市場集資咯，就唔係中國政府俾錢出嚟去泵水咯嚇。咁嚟得講啦，就 QFII 嗰度放寬啦，同埋創業板嘅門檻降低啦，令到啲企業咧容易啲上市咧。呢一系列措施，如果星期五冇做到啲措施咧，就真係可以會大跌㗎，甚至係一啲地方政府可能會破產好大劑嘅可以係。咁但係因為做咗啲措施咧，咁就我而家相反咧，就對個股市咧就開始放心好多啦，亦都所以作出呢個非常牛嘅預言咯。咁就係咯，咁因為時間唔係咁多咧，咁我都錄一個 part 2嘅片啦。多謝大家，拜拜。